Hello，今次嚟到台北嘅西門町文基女僕咖啡館，我都係第一次嚟女僕咖啡，所以真係要好好見識一下。咁佢喺門口面前呢，就放咗一個大型嘅牌啊，咁入咗去之後呢，會俾呢本《與女僕的誓約》俾你睇，裏面就寫設有最低消費，其實都唔係好貴嘅，200台幣。計返港幣都係50蚊到嘅嘢，咁後邊就係啲 menu，有2個套餐可以選擇，而包埋同女僕影一張即影即有噶啦，有3款蛋包飯可以選擇，咁呢個咖啡梗係多飲品選擇啦，有成30幾款俾你揀噶，下午茶都會有3款嘅，留意返營業時間啦，店內環境就唔算太大，5-6張台度，咁要叫餐嘅時間就要呢支魔法棒。就咁睇呢間女僕員工都幾多下個噃，唔知係咪睇咗你呢？得3個女僕咋？呢度都有唔同嘅種類嘅board game提供，帶大家睇一睇咖啡嘅佈置先，放咗幾張大嘅女僕 poster 啦，咁而牆上呢都係一啲公主式嘅佈置。呢個就係套餐裏邊嘅咖喱蛋包雞飯。呢個上咗台之後呢，女僕就會喺你面前用茄汁畫翻呢啲可愛嘅圖案噶啦。畫完之後呢，就會同你一齊施展好食魔法。呢個就係佢哋嘅甜品魔法精緻蛋糕。呢2個餐呢都會包一杯嘢飲，同埋一張女僕合照即影即有相啊。呢2杯嘢飲就係個親跟賣嘅，藍色嗰杯就係女僕特調啊，另外一杯就係檸檬紅茶。可惜個醒覺套餐啊，只可以揀啲普通嘅嘢飲，連加錢升級都唔得啦。呢2個就係今日嘅套餐啦。用完餐之後就會同你一齊合照，之後呢就會喺張相畫上圖案啦，即時令呢張相呢更加特別啊！而同女僕最互動嘅呢就係呢個畫相嘅時候啦，女僕會一邊畫一邊同你傾偈。咁呢間女僕呢都係位於西門町區嘅啫，呢間呢就係另外一間女僕咖啡。原本想去呢間噶，但係呢間呢多人到呢要 booking 先得噶，咁入唔到去，唯有喺門口睇下啦。佢呢個 menu 呢就會多咗啲意粉啦，同埋漢堡包，亦都有魔法套餐。嘢飲呢就唔逐個數啦，都有幾多客。如果大家真係想去女僕咖啡，就真係要 book 咗先噶啦。呢間就喺西門町區再行過少少嘅，2間喺 Google 都有唔錯嘅評分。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晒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